梁國雄議員，主席，話就唔係咁講啦。如果特首真係希望交代嘅，佢梗係叫啲議員唔好離題啦。佢話俾曾鈺成聽，喂，呢個有離題喎，我哋係交代僭建嘅啫喎，係咪啊？佢有責任噶嘛？佢自己口口聲聲同全香港人講，適當時候交代。而家你又話問乜都得，喂，佢生 cancer， 咁我問下佢有冇感冒啊？白痴咁啊！睇醫生都唔會啦。我喂，你去揾個醫生睇，話我醫生我生 cancer 喎。醫生話你有感冒，伸條脷出嚟睇下。喂，個咁賤格嘅人我真係未見過。呢個就叫梁振英。我哋叫佢嚟交代僭建，佢同你傾咗就話乜嘢都可以問，你唔好叫佢死。咩特首嚟㗎？如果佢真係信守諾言嘅，就任何人問佢都話離題。我淨係講僭建嘅啫，第啲我唔講嘅，係咪先啊？我而家問梁振英係咪咁樣做啊？喂，語言藝術都玩到夠晒啦，嗌佢嚟，當我哋好似呢個妾侍咁樣，嗌佢嚟，阿哥，我話佢當啫嘛，係有妾侍呢樣嘢噶嘛？喂，而家嘅言辭得唔得啊？喂，冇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好過分咯。主席，我強烈抗議。劉慧卿議員，你收嘴。喂，我講緊嘢，呢個世界有冇妾侍呢樣嘢？先用妾侍形容人得唔得先？暴君，你好贊成暴君咩？你講暴君嗰兩個字。唔贊成啦，冚唪唥都唔贊成。係啊，咁你講咩暴君啫？咁樣。梁國雄議員，你好贊成暴君咩？梁國雄議員，嗱，你好贊成暴君咩？點解用暴君呢個字啫？唔係，喂，嗱，你講嘢有道理啊嘛，咁你咪取消晒人類歷史啲嘢咯，唔好用類比咯。而家我哋點解咁中意侮辱女性嘅咧？係啊，點解你唔講啲尊重女性嘅説話？我咁啊講讒臣咯，喂，個妾侍嗰個字根本就係形容詞嚟㗎，係男人侮辱女性，我就係佢係男人侮辱女性。梁國雄議員，你可唔可以停止發言？你好中意暴君咩？你點解用暴君嗰兩個字啊？你係咪鼓勵暴君啊？梁國雄議員，唔係啊，喂，呢個文化嘅問題嚟㗎嘛。而家係我主持緊會議，而家你離題，你離題，因為我俾人哋講咗我嘅時間都仲係我離題。你係咪想幫梁振英先？我唔係。我講緊梁振英俾人直插嘴。嗱，我話佢係壞人。而家唔係講佢壞人，你而家係講佢嗰個。唔係，我而家叫你啊，我叫你啊，再加個條件啊。如果真係有心嘅，唔該你老人家寫封信，我一陣都翻去寫。佢嚟呢度，佢話俾嗰啲議員聽，佢係專程嚟答僭建嘅問題。其他有人想問佢其他問題，食飯都食到嘔啦，我冇份食飯㗎，係咪啊？喂，又嚟到呢度，又係喺度摸手仔啊，喺度講啊！喂，我用咩方法去交代好啊？同啲建制派已經講晒啦，用咩方法交代？就用呢個方法。咁你建制派係咪建議佢咁啊？唔係啊嘛。如果唔係嘅，建制派嘅議員就應該指正佢啦。佢問你3個方法啊嘛，佢話呢個方法係咪第4個啊？你建制派見咗佢之後，有冇同佢講係唔可以咁樣侮辱立法會？係咪啊？監咩殺啊？佢嚟呢度做咩啊？佢嚟呢度係謝罪，如果佢要唔謝罪就解釋清楚。你建制派見完佢就話3個方法，咁由佢嚟。咁你講我問啦，各位建制派嘅同事，佢有冇同你講過呢個方法啦？冇啊嘛，冇即係賣埋你豬仔咯，當你有份咯，係咪啊？喂，呢個實木所示監察議員係應該嘅，但係特首嚟呢度受監察，竟然間係可以話俾啲議員聽，我嚟係。唔搭僭建又得，唔搭僭嗰個交代乜嘢啊？佢阿哥園遊會啊，梁國 BBQ 啊，梁國雄議員，喂，佢賤格啊嘛，直係最強。梁國雄議員，佢封信只係話嚟答討論公眾關注嘅議題，冇話唔答咩嘢。喂，阿哥，佢同成個社會講，佢會定時定刻做一個詳細嘅交代，係嚟立法會，係咪啊？佢喺對其他人唔能夠交代，嚟立法會交代嘅時候，佢話俾人聽：喂，你可以問我任何問題，係咪啊？我問個家庭啊，問個親人啊。得，梁國雄，你呢個係一個莊嚴嘅問題。你同佢講咗之後，佢呢個回覆你唔應該應承佢噶嘛？係咪啊？喂，如果你咁嚟，我哋叫佢唔使嚟啦。阿哥，要問下我家人啊。你嘅意見。唔係，呢一個根本係天大嘅笑話。我哋叫內會主席去叫佢嚟交代僭建，佢話我會嚟，不過其他人問乜嘢都得。喂，你講乜嘢？佢喺度，我問佢，我借美金俾佢還陰司紙俾我都係紙幣啊！
你唔係啊嘛？喂，呢個議會俾佢玩到殘晒啦！梁國雄係咪啊？梁國雄議員，我諗即係你講個出去都冇用啊！我哋嘅尊嚴已經掃地啦。如果特首可以揀嘅，梁國雄議員，特首嗰封信係寫得好清楚，你唔好將佢個字眼歪曲，因為議員嗰啲言語藝術咧，我諗個個要向你學習嘅。唔係啊， OK， 個問題，我一處理好啊！你講晒你嘅嘢，而家下一個議程。